一個討論就係話會唔會特別美股啦，持續咁樣創新高啦，又靠個別一啲即係股份去推動啦，越嚟越似一個泡沫嘅情況，浩浩覺得係唔係咧？係啦嚇，咁你睇咗任何估值佢都好貴㗎啦。咁當然我哋今年年頭嘅時候更加貴嚇，因為咧呢啲公司佢嘅呢個 earnings 即係呢個盈利上升嘅速度係快於股價嘅上升嘅速度啊，咁所以咧反而係我哋而家平咗嘅，而唔係貴咗。咁所以的確係好貴嚇，咁同埋咧泡沫，我覺得貴，但係佢仍然未有全面泡沫化。佢雖然好貴嚇，咁全面泡沫化就係阿貓阿狗全部都升晒㗎啦。咁去到你睇住個市場嚇，去無懼呢個市盈率多高你都去買，咁呢種咁嘅情況咧，可能就係全面泡沫化。咁我哋而家離呢個全面泡沫化嘅呢個頂點咧，仲係有一段距離嘅。好啊。咁但係即係美股啦，又繼續咁樣創新高啦。A 股我哋又睇其實暫時個勢頭又好唔錯啦，錢又繼續流入中資股啦。但係同一時間即係風險資產好好啦。避險嘅黃金又繼續見到破緊頂啊，甚至乎今日有見銀價亦都破埋頂啦。浩浩點睇呢個現象咧？究竟係即係反映緊啲咩？係咪真係資金非常之充裕咧？不僅僅係資金非常充裕啦，咁而係同埋咧整個市場佢係對於傳統嘅呢一個法幣嚇，即係呢個信用貨幣咧，佢係質疑啊。咁所以嗱，我哋而家見到今年出現嘅兩個好奇怪現象啦。第一就係我哋見到市場升，但係黃金升嘅。咁你啱講黃金係避險啊，咁點解市場升黃金都升嘅係嘛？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話最近呢一段時間咧，美元佢從舊年110、110下跌到而家97、96咁嘛。咁但係最近冇喐到㗎嚇，佢一直喺呢個趨勢線嘅下沿嗰度嘅，咁咧就守住96、97。咁但係咧，我哋見到黃金白銀加速嘅，不僅僅如此，我哋見到鈀金、白金、其他重金屬、銅類、有色金屬全部都喺度加速嘅。咁所以呢個就講俾你聽，就係話其實而家我哋睇到嘅美元嘅貶值，不僅僅係佢個匯率嘅貶值，因為匯率本身佢係一個交叉，相對於其他信用貨幣嚇，咁所以咧所有信用貨幣都喺度貶嘅，就係歐元啦嚇，呢個日元啦嚇，貶到冚冚聲啊，日元去到200，我覺得冇咩懸念㗎啦。咁所以咁你睇下，所以咧美元反而佢相對於其他紙幣係冇變到嚇，但係佢嘅真正嘅貶值係體現喺貴金屬，體現喺加密貨幣，同埋體現喺呢一個其他嘅呢個工業商品入邊嘅嚇。咁所以呢個情況喺度加速緊嘅。咁所以如無意外嘅話嚇，我哋會見到呢個4000蚊黃金、50蚊白銀嚇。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個新嘅牛市嘅起點嚟。咁嗱美匯嘅目標又即係暫時睇係幾多？係咪仍然都繼續喺你所講話96、97呢啲低位度會橫行一段長嘅時間？我覺得今年可能你再期望佢再貶10%，我覺得好難㗎，因為咁大一個貨幣係一個全球嘅儲備貨幣啦，咁同埋佢仍然喺外匯市場入邊咧，佢嘅交易係佔大概80%到90%㗎，佢係一個好重要嘅貨幣。咁所以咧，佢貶咗10幾個%之後，你再佢貶咧，呢個事情歷史上冇發生過。咁所以咁新嘅貶值嘅壓力咧，就體現喺呢一個美元相對於貴金屬啦，就唔係體現於美元相對於其他紙幣嘅貶值。嗱，咁既然體現喺美元相對於貴金屬上邊，睇黃金啦，因為而家黃金大家都睇嗰個升嘅勢頭相當之勁啦，一下破咗4000之後，琴日亞洲時段有再升過啦。目標睇幾多咧？因為啲大行係咁不斷咁上調目標㗎啦，最新最牛都睇到5000啊！浩浩覺得會唔會太過樂觀，定真係好快可以？太保守，係太保守。當然佢哋而家啱啱先升，我哋講5000嘅時候，佢都唔知講緊2、3千嘅啫。咁所以咧，我覺得太保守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我覺得 double 再 double 應該冇乜懸念咯。咁即係大家喺嗰個資產配置上邊，即係除咗風險資產啦、中資股嘅配置要有之外，其實黃金嗰個比重係咪真係相應要增加翻先？係啊，我相信而家絕大部分人都係低配黃金。所以而家大家一上嚟就問，而家殺4000蚊啦，因為從來都未見過4000蚊嘅，係嘛？即係歷史上人類歷史上咁耐，從20幾蚊升到4000蚊，大家都問下你可唔可以買啊？咁所以證明咧就係好多人都未有開始買。雖然大家可能有啲黃金股啦嚇，因為有啲黃金股而家都升得好勁啦。咁但係真真正正喺資產配置上邊有黃金嘅人並不係咁多。咁所以我相信如果未有配置嘅朋友係應該即係見到有回調嘅話係繼續去
繼續去增加呢個配置。比例上有冇話建議其實幾多？比例上起碼10%以上，起碼係啊。好，咁大家可以諗下，因為黃金個升勢可能未完啦。